冇所謂，好講下肥豬。肥豬就話 R3 到4 hours Spy Cloud 減咗倉之後 pullback 打走埋咁樣，咁我就話個 trade 幾好，不過思路就唔係幾好。個 trade 幾好咁啊，梗係啦，咁啊兜又賺咗4皮幾港紙嘛。咁思路唔係幾好嘅意思咧，就係肥仔唔係話好彩嘅，但係咁啱發生咗一啲嘢喺佢 Spy Cloud 嗰個位。明唔明啊？即係佢唔係因為 SPY 個 cloud 嘅原因，所以佢咁樣嘅，唔係次次都係嘅。嗱，如果唔係嘅話咧，諗呢個問題好簡單。嗱，呢度最後都搏落嚟啊！咁點解有時佢又突破到嗰個 cloud one 咧？即係唔係個實心位咁簡單喎？有時直情係上咗高過佢添，即係先出事。有時咧就係根本都未到。嗱，以呢個為例啊。好明顯佢係想一路 pull back 上去，咁當然佢最後都有過到，咁但係呢度幾漫長嘅，呢個 range 幾大嘅，佢點解嚟掂唔到個 cloud one 又出咗事咧？明唔明啊？咁所以個重點就唔係嗰個 cloud one 嗰度，尤其係肥仔咧當時係逆市上嘅，即係呢啲 candle 都收咗陰燭啦。我諗好多人都知嘅，肥仔都會知嘅，即係佢所以佢先話 pull back 打走咗，即係佢一路有拉高佢嗰個。stop loss 嗰位啦嚟彈走，咁其實根本就唔係 pullback， 成件事本身就唔係 pullback 噶啦。除咗讚歎下其他門派先，即係俾你睇到 origin 呢度嗱杯仔嚟嘅，呢度 detect 都有 passive seller 啦，呢個唔講啦，簡單直接啦。如果你想 base 多啲 Guru Kim 門派嘅嘢咧，嗱教你哋睇先，嗱記住。咁呢個 4 hour cloud 嘛，4 hour 嗰支 candle 都未完，所有嘢都未 fix 嘅，你信我啊！你即係雖然呢支係唔會，但係想補充翻俾你聽嘅係，如果呢支 candle 佢係收上面，或者佢你記住 cloud 嘅計法係 high 加 low 除2就係咁簡單，只不過佢會再俾之前嗰啲 candle 影響到咁解嘅啫。OK， 即係話佢一切都未變噶。佢未拉到呢個高，未拉到嗰個低嗰陣，個 cloud 都唔同樣。cloud one 並唔係一個絕對嘅重點嚟嘅。嗱，如果你想咁樣精準啲咁樣睇嘅話，你變翻 1 hour 咧，你就睇到噶啦。所以整緊啲嘢先啊，呢個邊個位嚟啊？得嗱，呢度呢支 candle 嚟啦，佢10點，即係10點到11點啦。你有冇發覺呢4支 candle 都係同高嘅幾乎？咁所以如果你係 passive seller 就 passive seller 啊。咁但係咧更加個重點就係佢當佢支 candle 喺度都跌落去嘅時候咧，好多人就喺度 short 落去嘅。咁即係話呢度好多 liquidity， 簡單嚟講，即係會打走佢哋 stop loss short 落去啊嘛。所以佢就係要翻嚟呢個位攞 liquidity 再跌落去嘅。OK， 咁尤其呢度仲有個 gap 添啦，其實咁所以嗱呢度即係話肥仔只不過係撞彩 long 到嗰個位咯。OK， 即係嗰位唔一定次次都喺個 Spy Cloud one 嗰度噶嘛，呢個就係個重點啦。另一樣嘢咧就係等我諗一諗點講好先，咁咪有啲唔係好舒服。係，你記住。有時嗱，佢呢啲你估呢支 candle 佢唔想 pull back 到 cloud one 咧，佢實想嘅。咁點解去到氣壓線佢就已經停咗咧？就係你係唔可以肯定究竟嗰刻邊一條 EMA 係最有用嘅。只不過越勁嗰啲 EMA 咧就越有代表性咁解嘅。但係實質上最後邊條 EMA 發功咧，你係唔知嘅。咁如果你知嘅話，你唔使 tape reading 啦，係咪？你唔需要呢啲咁嘅嘢啦，你知道佢 EMA 用邊度 OK？ 咁所以咧唔可以咁老定話你，即係唔好反駁啊！我一路 long 一路提高個 stop loss， 佢唔係咁。你記住根本成個計劃嗱，兩個重點，第一就係佢只不過咁啱喺嗰個位嗰度發生咗呢樣嘢。OK， 如果你想做得精準啲嘅話，咁你就要拆分。去到一個細啲個lower time frame 嗰度睇，你又睇到哇！呢幾支嘢都係咁樣嘅喎。OK， 另一樣嘢咧就係上升係為咗更好嘅下跌。嗱，我唔知肥仔之後有冇做啦，可能有可能冇啦。但係咧，你
大家如果想去 Chapter 2成為一個更出色嘅 trader 嗰陣咧，你一定要明白，有時嗰個重點先係最緊要。嗱，肥仔呢度賺咗 5.5K， 如果佢由頭到尾都知道會咁樣攞 liquidity 跟住跌落去嘅話咧，係真係可以知下。by the way，肥仔未必將個側重點擺咗嚟呢度，我唔知佢之後有冇做啦。但係如果你知道嘅話咧，知道會咁樣嘅話咧，你哋就可以成為一個成功嘅 trader 咯。你要將個重點擺去原嚟佢係要去嗰度攞 liquidity， 跟住再跌落去。咁你可以將個側重點擺翻喺 short 嗰邊。第二就係佢唔一定下下去到嗰個位先跌落去噶。你哋咁樣有時係好危險嘅，知唔知啊？咁當然，因為 R indicator 各樣嘢嘅幫助，你哋嗰個過程簡單咗好多，咁所以你哋咪少啲呢個問題咯。但係總之，你哋一定要 bear in mind 就係個世界唔係好似你哋想象中咁易噶。你哋依家真係揸住把神劍去周圍亂劈華爾街噶，你哋依然都係一隻蟻嚟嘅。無論你哋賺幾多錢，你哋嘅知識上就係一隻蟻。只要有一次你哋玩到落大咗，咁當然即係太多人幫你去處理咗個問題啦，變咗 prop firm 啊！如果你哋係一個正常嘅 trader，唔係用 prop firm 嘅話咧，呢啲 trade 真係會走向深淵噶，知唔知啊？真係會啊！OK，但係大概係咁。